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ina， 今日又同大家嚟到九肚山介紹洋房單位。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呢個屋苑就犀利啦，王菲、鄺美雲等等嘅名人曾經都係呢度嘅業主嚟㗎。咁呢度係邊度嚟呢？呢度就係九肚山嘅寶松苑啦。呢個屋苑一向都係極少放盤，佢個歐式建築風格尤其令人印象深刻。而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單位，佢除咗係有一個喺沙田好難揾到嘅巨型獨立車庫之外，業主更加係不惜工本，將室內打造到好似外國咁樣。如果揾緊特色單位嘅朋友，就千祈唔好錯過呢一集啦！寶松苑一共只有40間洋房，面積由2100尺至到3000尺不等。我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單位，佢嘅實用面積就有2574尺，屬於4房雙套嘅設計。我哋入到嚟單位，經過呢個雙大門，就嚟到我哋嘅客廳區。入到客廳，我真係嘩一聲啊！我覺得自己好似去咗法國咁樣。業主呢度咧，係用上咗超過千萬嘅裝修，打造翻一個復古嘅英倫風。咁佢牆身咧就會配上翻一啲古典嘅大壓花紋牆紙，跟住咧上方就會有一個大嘅水晶吊燈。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嘅樓底咧，其實係非常之高。因為放完呢個大嘅水晶燈之後咧，成間屋都唔會有一個壓迫感。另外，我仲留意到有一啲 detail 位就係上邊，佢係做咗雙層嘅天花線。而家已經好少見到咁細緻嘅裝修啦。嚟到呢個客廳，兩邊放翻一個英式嘅 sofa， 中間仍然有好大嘅空間。咁過到嚟呢邊，為咗唔影響依間屋嘅美觀，業主仲特登做咗一個隱藏式嘅音響櫃，收埋咗佢啲珍藏音響。為咗迎合翻我哋英倫式家庭嘅客廳，呢邊咧仲特別做咗一個壁爐嘅裝飾，配合翻成個主題。而喺客廳外邊就會連接咗個花園，而家同大家出去花園度睇埋先。我哋出到嚟呢個接近1000尺嘅私家大花園，大家可以見到花園嘅佈局係非常方正。業主咧仲鋪咗一啲歐式嘅花磚，平時10幾20人喺度開 party 都絕對冇問題。閒時下晝嘅時候咧，仲可以坐喺度睇下書、飲杯咖啡，非常之寫意。而喺呢個單位外邊咧，就會係望翻一個翠綠嘅山景，私隱度非常之高。喺九肚山唔係好多洋房可以有呢個私隱度㗎。呢個單位咧，我哋連客廁嘅位置咧都做到一絲不苟。入到嚟咧，上邊咧就會有一個斜嘅木屋頂，跟住再配備翻一個黃銅壁燈。大家留意翻，佢連個洗手盤都係會用翻做翻一啲手繪嘅花卉圖案，再配翻呢個古金色嘅水龍頭，連個坐廁呢度都係㗎。成件事好似去咗5星級酒店咁樣啦，非常之精緻。業主就利用咗一個轉角位置，打造咗呢個好有格調嘅休閒區。咁平時咧就可以同朋友喺度打下麻雀、品下酒啦。而呢一邊成大個咧都係一個鞋櫃嚟嘅呢度。我哋嚟到呢個接近成270尺嘅巨型廚房，業主咧就用上呢個 Portable 最頂級嗰條拉去打造呢一個廚房嘅櫥櫃。呢度咧就連洗碗盤都有3個。除咗呢個中島位置之外咧，仲特別喺度放翻一個實木式嘅餐桌，做翻一個早餐區。成個廚房嘅用色俾人感覺好溫暖。呢度咧仲會有一個大窗。
咁咧朝頭早咧就有好多自然光入嚟，食個早餐都舒服啲。咁呢度後邊出翻去咧，就會係呢個單位嘅後花園位置。我哋上到嚟1樓，呢一層咧就會係飯廳同主人房嘅位置。以前舊式傳統嘅洋房大宅都係會將飯廳同主人房放咗喺第一層嘅位置。我哋嚟到呢個飯廳區，飯廳中間咧就放置咗呢個8人嘅圓形餐桌，咁跟住咧後邊咧就放咗一大排嘅餐邊櫃。喺度望翻呢度啲擺設，就知道業主係應該係一個愛酒之人，成日都會喺度品酒噶啦。而呢邊咧最吸睛嘅咧就係呢個有個古董落地大鐘喺度啊！唔講大家都可能未必留意到，呢度牆紙同埋窗簾都會用翻同一個花紋噶。咁呢度咧就有2扇大窗，就主要就望翻成個屋苑嘅內園位置。同大家嚟到主人房。一入到嚟呢個位真係不得了，化妝台我就見得多啦。呢度係一個化妝間，後邊咧就可以放呢個包包化妝品。呢度咧就細心到咧，連一個洗手盆都有啊！業主真係好錫佢太太啊！好啦，我哋行1、2級就嚟到寢區嘅部分。成個主人房嘅面積咧就大概會有去到380尺。咁大家可以見到咧，放完呢個雙人床之後咧，仲可以放埋按摩椅，呢度做翻個休息區。而喺呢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位置。我哋而家就去睇埋主人房浴室。呢個主人房浴室咧，同樣都係會配有翻呢啲手繪嘅洗面盆，跟住會有一個淋浴間。而最特別係乜嘢啊？就係呢個咁大嘅浴缸啊！我已經好耐未見過一個主人房浴室可以裝到咁大個浴缸啦。平時收工翻到嚟喺度浸浴就非常之 relax 啦。我哋上到2樓呢一層，首先同大家睇咗個套房先。一入到嚟呢個套房個空間咧都係非常寬闊，兩邊都放完書櫃之後，中間放完雙人床，咁呢邊咧都仲可以放到一個大書台。喺呢度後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窗，望翻自己屋苑嘅內園景觀。你喺呢邊後排就做咗一大排衣櫃。咁嚟到套房嘅浴室啦，套房嘅浴室同樣都係會配翻一個畫花嘅洗面盆。咁呢個套房浴室咧都會有配備翻個淋浴間同埋浴缸嘅。咁喺呢一層咧，另外一邊咧仲會有房間嘅。我哋而家過去睇埋先。我哋嚟到走廊嘅另一邊，咁喺呢度咧就會做翻一個 pantry 位，連雪櫃都會有㗎。夜晚想飲杯水就唔使特登行樓梯落翻去飯廳嗰度啦。咁首先嚟到呢度咧，就呢邊咧就會係一個客廁。咁客廁咧同樣都係會配備翻浴缸同埋淋浴間。咁呢邊咧其實都係一間睡房嚟嘅，不過今日就唔方便拍俾大家睇啦。咁我哋過到嚟。呢個咧就係另外一間睡房，入到嚟呢間睡房，佢個間隔係非常方正。喺我右手邊咧就放咗個衣櫃，呢度就放翻個電視櫃，中間放翻雙人床、書櫃、書台，連鋼琴都可以放到喺房間度。呢個成個單位啲房間全部都係好實用，係真係要傳統嘅洋房先可以帶到俾你哋嘅空間感。最後，梗係要同大家睇埋呢個巨型嘅獨立車庫啦。你可以望下，輕輕鬆鬆就可以泊到1、2、3、4部車啦。
今日同大家介紹咗呢一間咁有氣質嘅洋房單位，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呢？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而家呢個單位業主放售叫價就係7500萬。咁有關呢個物業嘅資料，大家都可以再喺資訊欄度睇翻。如果有任何查詢，歡迎隨時撳翻下邊嘅連結聯絡翻我。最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俾翻個 like 同訂閱我個 channel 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